我哋講嘅刺經咧，講咧佢哋其實係擠咗喺呢個尼波山，但尼波山就係聖殿朝住聖殿東邊嗰個山嚟嘅，東邊只有一個山嘅就係佢嘅。而但係問題，如果你拉海里嘅話咧，由聖殿我哋上次所講嘅呢個所羅門聖殿嘅根基石啦，根基石就喺呢一度啦。根基石上邊其實不嬲就擺住約櫃嘅，其實就係擺住約櫃根基石。咁由呢個根基石拉條線去尼波山咧，就係2520海里啦，係25.20海里。OK， 咁啊真係好似好巧合喎，係咪？嚇，就係約櫃嘅密碼數字嚟嘅。而最有趣嘅咧，就係我哋估計約櫃會喺隨時七年大災難中間出現啊嘛，嗰個係1260日啊嘛，係咪？就係、是、七年大災難中間就係42個月啦。但係問題原來拉咗海里去到呢一度呢一點嘅時候咧，你睇翻呢一點咧，佢就係海拔1260英尺高，佢就係1260啦，喺嗰度啊，就係拉咗個點，就係1260啊嗰度，吻合咗兩個模擬人會傳到1260日，但係仲有另一個。偶然或者你話偶然，或者咁啱好啦。聖殿山咧，其實個高度就係海拔2520英尺，代表咗七年大災難。聖殿係建立喺邊度噶？咪建喺其實當大衛買呢個地方嘅時候，嗰度係愛嚟將呢啲麥子揚淨嘅地方嚟噶。當啲麥收割嘅時候就係點樣啊？就會擺喺嗰度，然後揚起，然後等佢燒盡嗰啲糠啊嘛。呢個就係主耶穌講世界末日嘅時候。就係咁啊嘛！但你知唔知道聖殿山本身就係愛嚟吹呢啲嘅小麥嘅地方嚟？聖殿山嘅高度係2520英尺，尼波山嘅高度就係1260，大家一人一半。OK， 唔止呢個殿叫做所羅門聖殿，所羅門呢個字喺希臘文嘅 number 加埋佢嘅所有字母就係1260啦。啊，咁所以似乎好多偶然，但係當然啦，我唔係話一定喺嗰度，不過。如果我哋從咁樣嘅數計咧，咁係一個好有趣嘅資料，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啫，唔係一定嘅。但係當發現咗之後，你發現係尼波山嘅話咧，咁你發覺就係即係神嗰種掌管就好震驚啦，係咪？啊，咁所以其實我哋要理解多啲2520呢個秘密咧，你就會知多啲神嘅心意嘅。呢個係一個密碼嚟嘅，就好似譬如好似美國係。傾到了，我哋對比係2520加2520加666啦，就係我哋而家睇到呢個圖，就係由呢一個嘅聖殿嘅根基石拉線去到自由神像嘅距離，就係呢一個啦嚇。而實上，關於傾到了呢兩段經文，就係記載喺啟示錄第14章第8節同埋啟示錄第18章第2節嘅呢度兩度都係講傾到了嘅。啊，即係講關於呢個巴比倫，有一樣好特別嘅事件咧，我哋可以從啟示錄第17章第1至6節咧，去盡心睇一樣嘢嘅，就係、是、神點解隱藏咗2520喺裏面，我哋可以又再盡心又睇到啲乜嘢咧？啟示錄第17章咧，第1至6節咧就講到呢一個嘅大淫婦。这个大淫妇，我们尝试看看第17章第1節，拿着七碗的七位天使中有一位前来对我说，你到这里来，我将坐在众水上的大淫妇所要受的刑罚指给你看。在今个礼拜和下个礼拜，我们会看到众水上这个意思是什么。第2節，地上的君王与他行淫住在地上的人喝醉了他淫乱的酒，我被圣灵感动，天使带我到旷野去，我就看见一个女人骑在朱红色的兽上，那兽有7头10角，遍地有亵渎的名号。那女人穿着紫色和朱红色的衣服，用金子、宝石、珍珠为装饰，手拿金杯，杯中盛满了可憎之物，就是她淫乱的污秽。她额上有名写着说：奥秘在大巴比伦，作世上淫妇和一切可憎之物的母。嗱，点解佢话奥秘在呢？我相信很多人其实不明白近代歷史，你完全沒辦法理解這一節經文是多麼硬。跟著我們嘗試 會給大家去理解一個很特別的概念，就是什麼呢？就是其實現時美國是被可以說一個影子政府控制，主力他們的控制者就是 Freemason 共濟會，但是共濟會是很強調奧秘，他們很強調神秘主義的，它本身所製造出來的美國呢，就是一個充滿神秘主義的一個的國家。在今次，我相信我從今個禮拜到下個禮拜，你會重新對這個美國有
由二百幾年前、230多年前去立國的呢個美國，有一個重新的一個認識嘅。但係我先從一個你意想不到的地標啊開始咧，讓大家去理解美國先。嗱，咁啊，梗係奧秘災啦，係咪？因為點解一般人唔能夠理解美國咧？因為佢哋就唔係從呢一種嘅神秘主義同埋奧秘裏邊理解。個地標就係咩咧？我哋攣去以賽亞書第19章第19節，好易記啊，係咪？19章19節，當那日在埃及地中必有為耶和華築嘅一座壇，在埃及嘅邊界上必有為耶和華立嘅一根柱。嗱，你會睇到呢節經文裏邊啊，就已經講俾你聽呢樣係乜嘢嚟嘅？因為咧，原來喺埃及地有一樣嘢，就係個名就叫做邊界嘅乜嘢啊？就係呢個嘅，我哋稱為 Giza 呢個嘅金字塔。Giza 呢個字就係邊界咁解咯。所以原來我哋講嘅大金字塔就係呢度所講嘅為耶和華所築嘅一座壇啊嘛。你知唔知道？而好有趣嘅就係咩咧？就係喺呢度咧，就係我哋就係講另一種嘅技術俾你理解咧。我哋解呢一種拉線當中嘅一種嘅深少少嘅技術，但係當你理解咗呢樣嘢之後咧，你就會慢慢對聖經拉線咧更加熟習啦。就係咧，我哋知道啦，以色列人出過埃及嘅噃，十災嘅時候出過埃及嘅喎，係咪？咁佢出埃及嘅時候咧，就係主前嘅1441年嘅，啊，就係1441年喎，記住喎，1441年。嗱咁所以一定係喺埃及某一笪地方去拉線嘅時候咧。就一定可以找到1441嘅，咁事實上真係原來就喺 Giza 呢一個嘅埃及大金字塔嘅邊啊，最接近耶路撒冷嗰度咧，你拉一條線去翻聖殿咧，真係會見到1441呢個字嘅嚇。但係佢唔係海嚟，亦唔係英嚟。應該會話聽點解啊？原來神會有陣時用一啲特別嘅數字咧，俾你知道裏面仲隱藏咗好多嘢嘅。今次我哋就嘗試從呢一點當中咧，俾你理解。就如我講啦，有陣時係海里，有陣時英里，但係有陣時例外嘅。一到例外咧，你知道裏面有好多勁嘢咧，你要研究嘅。因為原來咧，我哋嘗試睇下呢一個拉線啊。原來咧，當你以尺啊去拉嘅話咧，就發覺咧係1441,000尺，1441。如果英文就容易睇啦嚇，後邊係3個0，前面真係1441嘅。原來佢拉去聖殿嘅時候咧，係1441,000尺，係1441主前出埃及嘅。點解佢用尺咧？因為只有用呢個方法咧，先至可以使到呢個數字有雙重意思嘅。因為咧，你知唔知道以色列人離開埃及嘅時候，其實發生咗咩事？約櫃咪就係嗰陣時誕生啦。約櫃誕生咗之後，跟住嘅480年之後，就喺耶路撒冷聖殿山去建立咗聖殿啦。480年，你知唔知道1441呢個數字，即係話1441,000尺呢個數字係幾多碼？你而家睇下呢個 number 一轉咗之後，你就發覺咧嘅碼數咧，原來一除3之後咧就係480，跟住後邊有3個0喎。你要睇到就係480,000碼，就係480啦。就原來呢個數隱藏咗佢哋出埃及嘅年份，同埋佢哋出完埃及之後啊，誕生咗嘅呢個約櫃喺480年之後啊，會建立成為一個聖殿。事實上呢個就係所羅門嘅殿咧，就係主前962年咧。嗱，記住呢個數字啊，係主前嘅962年咧，去開始建立嘅。而事實上，以色列人出咗埃及地之後480年啊，之後建聖殿根本就記載咗喺列王記上6章1節嘅。所以你睇到咧，唔係求其計出嚟嘅喎。列王記上咧6章1節咧就係咁講：以色列人出埃及地後480年，所羅門作以色列嘅王第4年，西弗月就是咧2月開工建造耶和華嘅殿啊嘛。原來咧，呢、这個就係原來所羅門作王第4年嘅西弗月2月咧，就係以色列人出埃及地嘅480年。喺呢一年咧，佢哋開工建造耶和華嘅殿噶。你會睇到有冇趣啊？神好有趣地將呢個數值去縮翻係尺嘅原因，因為只有尺先至可以除咗3呢個常數之後咧，係變咗480啊嘛。神將2個密碼擺喺同一條線度啊！你諗下，哇！真係你會睇到真係。
好似玩遊戲咁準嘅，咪佢玩曬啊！真係可以話，你話佢能夠可以做到咁嘅程度，你諗下佢係我哋嘅神，佢係我哋嘅天父啊，係一種榮譽，係一種嘅榮耀。根本佢叫得我哋做佢嘅兒女咧，簡直有時諗諗下，我哋真係未有耐咁聰明係咪？因為有時講我哋都未必明啊，而家。咁好啦，所以你會睇到原來當神每一次咁做嘅時候，其實係有道理嘅嚇。咁而事實上你會睇到點解神仲有進深一層，點解用鷹尺啊、鷹馬原因咧？仲有一個嘅層面咧，我哋要知嘅。咁而家我就會為大家解開金字塔之謎咧，同埋再解開咧美國之謎。但係今次我哋冇時間解曬美國之謎啦，時間關係啦嚇。咁但係起碼我而家再進深解多一陣，咁然後再同大家去分享呢個拉線，咁然後下個禮拜我哋會完結關於美國呢個神秘點解叫做奧秘再大巴比倫咧？因為咧原來就係咁嘅。